實嗰陣時作為演員咧，我對於拍呢一套戲咧，我係冇太多嘅 concern，因為我覺得作為演員係乜嘢都要試嘅，即係無論係咩角色、咩劇本嚟到你手上，你都盡有可能去試，係試多啲，發揮你唔同嘅嘢。所以當時咧，我收到呢一個關於同性戀議題嘅角色咧，我係基本上冇任何嘅 concern嘅。咁我都亦都認為，如果大家都係有一樣做演員嘅話，更加唔好對於一啲特定嘅議題或者對於唔同嘅嘢就斬釘截鐵覺得我演呢啲我會唔會點㗎？我係咪唔係幾好㗎？我覺得因為以我嚟講，我唔係一個好有經驗或者好有名氣嘅演員，亦都唔係一個好多實力，係一個可以即係至少我而家認為自己唔係咁嘅話，如果連呢刻我都斬釘截鐵覺得有啲議題我唔做唔拍，呢啲劇本我唔想做我又唔拍嘅話，我其實會失去咗好多機會。咁我覺得作為一個演員，大家應該要放鬆啲、放平啲去接受唔同嘅挑戰咁樣。咁我嚟緊嘅計劃其實都冇咩計劃，因為如我所講，其實我咩戲我都會拍，咩題材、咩類型、咩例如 MV 啊嗰啲宣傳片嗰啲我都會拍。咁我就希望可以盡快積存到自己嘅實力，去到一個更加好嘅地方，又可以去走上一個更大嘅舞台。咁至於我諗住拍啲乜嘢啊嗰啲，我係從來冇諗過。如果組織揾我拍呢個微電影嘅話，我應該會呢反應。